咁啊，嚟到咗呢個布達佩斯呢個好出名嘅中央廣場，亦都叫中央市場啦。呢個哥德式嘅建築物啦，呢座建築物係設計埃菲爾鐵塔嘅設計師設計嘅，係建於1897年嘅。咁啊，裏邊就有食品、食材、調味料，咁啊仲有商品，各種嘢都有，紀念品都有，估計係食品為主。咁啊，而家入去睇下啦。哇，有兩個三層咩喎？係啊，佢分成3層啊嘛。哇，喺呢哇！呢度見到就係蔬菜、水果同埋生肉啦。呢邊都係計 kg 嘅，蘿蔔就6蚊1 kg，咁啊都係平啦，6蚊人民幣到。呢啲大個嘅，好似提子咁嘅，就10蚊人民幣1 kg。茄瓜就係差唔多10蚊11蚊咁。西瓜都係貴嘅，呢個14蚊人民幣1 kg 左右。呢啲菇嘅特別喎，會唔會開塌晒嘅花菇咧？似乎就係啦。呢度賣菇嘅。呢度賣水果。橙20蚊人民幣1 kg。椰菜花10蚊，即係5蚊斤。咁啊，其實都唔係貴嘅，國內分鐘仲貴。好啊，睇下小食。呢邊就賣啲旅遊紀念品嘅呢度。土耳其、匈牙利兩個國家食品係相當似，但匈牙利排名第1嘅當地小食係一種好似麵包咁嘅嘢，我唔記得點讀啦。讀嚟讀去都係好快就唔記得。咁啊，仲有燉菜比較出名啦，佢哋呢邊。呢啲係咪白色嘅辣椒定係咩嚟咧？辣椒。番茄10零蚊1 kg，都係咁價。呢邊就賣臘腸啦。佢哋啲臘腸有 label 嘅喎，咁啊應該係同一個商家生產嘅，唔係私人包。我見全部都有 label， 有唔同嘅商家嘅 label。睇落有啲似四川臘腸。呢啲紀念品就好明顯就係中國製造啦。呢啲就係臘腸、臘肉。嗰啲好大碌腸喎，7000啊，真係104蚊人民幣1 kg，都唔平喎嗰啲腸。哇！豬手，呢度賣豬肉嘅。都係差唔多啦。呢層多數都係賣食材喎，上唔上2層睇下？呢個中央市場咧，就係嚟呢個布達佩斯市嘅其中一個必要嘅打卡點啦。基本上大部分旅客都會嚟呢度行下嘅。佢都係
同巴黎嘅埃菲爾鐵塔同一個設計師啦，咁啊都係用咁多鋼嘅啦，鋼結構嘅。咁啊呢個設計師會唔會係咪又係五金佬咧？呢啲木樓梯嘅木地板就柚木地板，即係真正嘅柚木，就唔係話大陸賣嗰啲柚木地板。兩邊好有多人咁，唔知行邊邊好。哦，啊呢啲就真係有特色啦，即係當地文化特色嘅一啲工藝品，公主與王子。咁啊嚟到匈牙利呢個布達佩斯呢度咧，就顯著就多咗好多遊客啦，西人嘅遊客同埋亞洲嘅遊客都多好多嘅。呢啲係中國製嘅紀念品，皮包、風馬皮都係中國製嘅啦。呢度啊賣布公仔，餐台啊，衫啊，餐台啊，佢啲餐台佔幾靚啊！咦，咁咪要餐飯洗台布？我哋要衞生咁啊，冬天啊，以前都係戴呢啲帽嘅。咪試戴，因為我覺得呢啲型，嗯呢啲好酷。嗯， 17歐啊！哇！呢啲係叫做鴨舌帽咯。呢邊天冷好凍啊，個個都要戴帽。因為洗手間咁細都要整暖爐。係啦。哦，呢隻就賣通街啦，之前嗰隻係猴子，猴子手度有魔術貼咁。係啊。哇！呢啲煲墊、碟墊都係啲賣通街嘅嘢啦。Exactly. 有食品喎，睇下有冇啲睇落字啊，睇下啱食嘅睇落。佢有樣板喎，咁啊仲好。哇！呢啲燒肉，呢個？哇！呢隻靚啊，3條兩。喂，7、8千蚊喎，呢隻1萬蚊喎。萬一呢隻11000就都係200啦。咁啊，呢隻都要1萬啦，肉丸加埋啲炸嘅薯仔啊、薯仔圈啊咁，呢隻13000，呢隻腸加2隻扒，唔知咩扒嚟咧。咁啊，呢啲都要1萬啦。咁啊，呢啲菜式啊，睇落似遊牧民族嘅菜式啊，哇，好貴下喎。咁啊，呢邊啲都係咁啊，我覺得3種唔同嘅腸。好似500嗰啲係雞扒定係駱駝扒啊？佢咁大飯嘅話，去餐廳食都差唔多咁價。我知道，係 OK 嘅，即係200蚊人民幣，即係等於大概幾多啊？大概20幾歐。喂，咁啊唔貴喎，如果計歐元計20幾歐。咁啊，好多人喺度食嘢啦。咁啊，我哋如果按人民幣計咧，佢就幾貴嘅。一般係兩嚿水多啲一個菜，但係如果用歐元計翻咧，佢就唔貴嘅。呢啲都係呢啲燒餅就比較平啦，比較有特色嘅燒餅。
上面有朱古力又有堅果又有香蕉又有咩？我啱先喺度見到個雙肩包，因為我去年喺龍眼買俾我媽，差唔多有180蚊人民幣，哦，哇，爭咁遠嘅！可能品牌唔多，即係我覺得你個女羅馬買嘅可能係正品，呢隻應該係仿嘅。啱你哋有啲牌子，啲燒餅喎，pizza 喎。喂，香腸啊！係咯。好多人排隊喎，依家。哦，排大隊啊！可能好出名喎呢間。排到呢邊嚟啦。呢檔燒餅就似乎就好出名。5、6千啫啊！係啊，5、6千一個燒餅，好多蔬菜，有香腸，一片嘅香腸，即係佢叫 bacon 啦。好多人喺度食。呢度話炸雞都要1萬蚊喎。呢隻真係少貴。咁啊，土耳其幣對人民幣係1對50度啦，佢7500，我哋等於140蚊。呢炸雞咁多雞中意就睇到呢咁多。係咯。哇！仲有菇，仲有青瓜、洋葱，全部都係買到呢食嘅。你可以影相翻整個位啫。你呢啲就係佢匈牙利嘅兩餸飯啦，叫咩夾乜嘢？就係佢冇飯啦，有薯仔啊，兩餸薯仔。有薯仔都係主食嘅。呢啲啊羊肉啊？喺度試。哦牛肉啊。哇！呢啲幾多啊？係啊。我下邊都係薯仔。又係腸啊！呢啲又平啲喎，3條腸就8千。價比土耳其平。土耳其都貴。土耳其仲貴。貴好多。你哇1寸幾大串。呢度真係算抵食嘅。抵食咁啊真係。你個包單都要100蚊人民幣啦。但係我唔中意佢啲腸捲到好似麻麻咁，有冇第啲形狀啊？嗰碌係大碌一滯啊，啃唔落啊！你可以切啫。你食啦。你買我食。唔知有。揾份平平地嘅食翻餐都有啲肚餓。但全部都好大份，點食得晒？係啊，燉牛肉，燉牛肉咪燉羊肉啊！咁我講真啲，每個人都超中意食薯仔。咁下嚟啦，飲食文化好啲就。哇！佢啲人飯量好大喎，每份都咁大份。係咯，都係2個人食一份。係咯，呢度又係兩餸飯。呢啲好食啲點啊？匈牙利兩餸飯，你3000蚊，800蚊。薯仔啊！啊，就係。中餐都好似有埋。好似都係兩餸飯。啲人買全葡萄喺度，嗰邊行先食。點解咧？呢度啲嘢賣價，我當期講應該都係唔貴嘅。應該係啦。旅遊地方嚟講，我覺得唔貴。哦，呢度啊一間餐廳。咁啊，好多遊客啊都選擇嚟呢度食啲嘢嘅，幾抵食嘅，大碟夾抵食啊！呢度啲嘢。好難選擇，我都唔知食佢咩好，覺得嗰啲。有雞髀雞嗯。有冇啲唔係雞嘅？因為食雞太多。啊。哦。誒落去啦，走啦。嗰度賣衫嘅。係啊，但係佢份量太足啦，點都食唔晒。點都有人幫你收㗎。啊，咁又係喎。樂意做人啫嘛。你頭先食緊嗰份都幾大喎，仲未咁犀利嘅。琴日有機會食麵包，前日又食麵包。就有最大前日就食一餐自助餐。
真係唔貴，我覺得好多人買。嗯。咁啊買咯，提子抵嘅話，呢邊啲麻膠，你下邊有超市喎。應該全部係標醬嘅。嗯。我走咯喎。好啦，咁啊，中央市場就行完啦。咁啊係咁，就呢度出嚟咩地方？出嚟都係呢個鐵軌嘅路啦。